咁我哋嚟啦。我揀咗過去啦，啱唔啱？你揀咗未來啦，啱唔啱？係啦，OK，確定。我哋揀蜜蜂定蝴蝶好啊？我揀蝴蝶，因為蜜蜂一擊就精靈，但係會死咯。咁我哋一齊揀蝴蝶好唔好啊？好。唔知咧，會唔知？係啊，你睇唔到我嘅芒㗎，你又要未來好，我哋一齊撳 A 啦。哇！你嗰邊有啲乜嘢㗎？使用個指標用 A 去進行互動喎。你有啲乜嘢啊？你個畫面有啲咩啊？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？我畫面有啲嗱，你可唔可以望我嘅？其實唔可以嘅，因為我喺過去係睇唔到你睇到嘅嘢嘅。你話俾我聽有啲乜嘢啊？有一個唔緊要，我哋求其點啲嘢先 A 咗先。呢度有一個掣嘅，即係有一個開關嘅。哦，你試下撳下睇下有啲咩發現咗，係點樣㗎？荒廢裝置係咩啊？話佢叫我按鍵繼續喎，佢另有乜嘢啊？有個 mon 喺兩隻上邊綠色字，下邊就只是肉色咁樣啲字。咁啊！跟住呢度有一個箭嘴係向下邊呢度，跟住呢個三角形，即係呢個上下左右嘅呢個。咁啊，好，我確認繼續啊，好啊。你叫我點呢度？好點咧？哇，咁樣嘅，係我繼續啦，咁咪係按下確認鍵機。我試下點下呢個先。如果剪翻呢度係點嘅？仲有冇咩啊？仲有冇咩顯示啊？我哋可能要逃脫密室咁。因為我可以向後。當你讀到呢科創意上，但仍然佢嘅我超信人與未來，因為可教你留意你目前所處的房間。請先打開盒子並等候進一步的指示。我個盒係點樣㗎？我打開唔到盒子喎，有冇啲顯示？有冇啲9個掣嘅空格嘅嘢啊？你嗰邊？我出唔返去，有冇得走㗎你？我走唔到。撳三角形嗰個，黑色三角形嗰個，指向黑色三角形嗰度，下邊，右邊，下邊係，唔係指向黑色三角形嗰度喎，係 A。哇！你咁多面嘅，哇！你好多嘢呢度，點樣可以話俾我聽？我要打開個盒咧？咦，有封信喎，有個蝴蝶信喎，咩嚟㗎？信指住蝴蝶，唔得㗎。咁啊，按下佢，可以打開部機。試下撳啲掣啊，求其係。唔係，我先撳呢個先。好，有可能要入帶喎。撳呢個掣咧，食飯。如果你撳 B 咧，走咗，你撳 B，係走。跟住你將要個警告有冇人開始入房間？如果撳確定咧，唔係嗰個箭嘴嗰個。呢個係。係咩啊？佢講咩啊？記憶之年份1926啊，1926啊。1926。係啊，咁咪 A 啊。咁
呢個唔知啊，你撳，咦唔係喎，下喎，下1926，係啊，撳右邊啊撳，係啦，咁跟住26，睇下有冇啲嘢，呢度1926，係啦，跟住確定啊，Enter 鍵，哇，耶！喂，我係你有冇9個格嘅嘢啊？有呢度啊，係點樣？你話畀我聽啦，要有應該係開邊個啊？你可以，你首先開中間上面嗰個先， OK 然後嘅右一格， OK，然後最左邊嗰行嘅中間粒點，好，然後嘅一個唔係即然後去最右邊嗰行嘅中間， OK，中間嗰行嘅最下邊，中間嗰行嘅最下邊 OK，然後隔離左定右啊？右，我有啲嘢出咗嚟啦，你偷睇嘅點解？睇下咩嚟先？對唔住我有盒火柴咯，我拎咗盒火柴啊！咁你可唔可以繼續啊？去按下繼續開始嘛。右邊。唔係 Enter， 按下確認鍵繼續啊嘛，你見唔見到？試係咩？我開咗個盒啦。我試唔到嘅。試咁咪係咪咁 Enter 啊？我知啦，你撳 Enter， 跟住撳右邊嗰個箭嘴。呢個？唔係右邊啊，係啦，右。呢個係啦，跟住 Enter。哇哦！出到啲咩有聲音嘅你嗰度？擦膠。我啱啱攞咗盒火柴咯，有冇用啊？呢盒咩嚟㗎？係咪你畀我嘅？我唔知啊。你點開佢，撳實 A 啦咁。咦？你畀咗我？咩嚟㗎？畀咗盒實火柴。咁你啱啱叮一聲咩嚟㗎？叮一聲呢個咯。咩嚟㗎？可以用拉嘅。哦，咦？你個芒好似又寫咗啲字喎。咦？乜鬼嘢？已獲取家庭訪問權限，請啟動。咦？點解走咗？請啟動輸入面板 P17 並提交正確的畫像。咦？咁似樣嘅你嗰個？咪就係啦。係咯 ，P17啊。係咪呢個啊？係喎，好似你哋嚇，呢個好似係喎。係喎，咁啟動輸入面板，我哋擰下其他嘢有冇得裝呢嚿嘢？呢個按鈕嚟喎，你試下走啊！有冇一個係啦？你自己轉下佢。咁樣？呢個按鈕係咩啊？係咪呢度啊？就係 P17喎。係喎。Yes。哦，啱啱我見佢要扭嘅喎。呢個。要自己轉㗎。係咩嚟㗎？你得到啲咩畫面啊？我得到四個畫，跟住揭嗰啲。第一個係咪有雀仔啊？左上嘅雀仔。係啊。右上要蝴蝶。右上要蝴蝶。跟住左下應該一棵樹。OK，然後。跟住右下應該係兩個人咯。有冇試啊？有啊。哦，
有咩事？有鎖匙啊？邊度咧？做咩嘅？咩嚟㗎？你出現咗啲咩？一啲好似鎖匙嘅嘢，鎖匙。 4個好似鎖匙嘅嘢，但係4個都唔同㗎，點做好咧？咁，我揾到啦！關於呢個係咪形狀啊？你話俾我聽個形狀係點樣嘅？個形狀係即係你話出邊呢個就係左上角嗰啲咯。你呢個啊？好，跟住咧。跟住 T 字形嘅嗰個。T 字形啊，OK。跟住嗰個就跟住即係左下角定右下角啊？左下角。OK，係點樣？跟住就係一個圓圈喺左邊，跟住一條曲線喺右邊。應該係呢個咯。好，右下角啦。一條直線，跟住連住下邊有一個圓形嘅。圓形，有啦，呢度有個炭喺度喎。我攞咗啲煤炭啊，唔知有咩用呢？我已經 OK 啦，我拎咗啲嘢啦。咁我做咩啊？走啦！我攞咗炭啊，睇下啲炭有咩。應該係老鼠度嘅。係喎。咁曳嘅隻老鼠。我有炭有咩用㗎？我知啦，啲炭我知啦，放喺個火爐嗰度。唔係喎。可以咁樣。跟住再燒柴。我揾到一啲嘢啊！你有冇一啲係關於好似三行嘢嘅？呢個係咪呢個啊？我唔知喎。係咪下邊有個喇叭，兩個喇叭？似係咯，你試下撳啊！佢係啊，係嗰個。咁佢有着光嘅，佢第一行即係最上面嗰行咧係第二條直線着光嘅，跟住得未？得。咁中間嗰行咧就係1、2、3、4第4條線嘅，最後尾嗰行就第一條線嘅。咦，你好似有嘢喎，拎啲嘢。有個電池喎，恭喜你！有咩用啊？你試下有冇嘢係需要個電池啊？哇，大鑊啊！做咩啊？有冇電啊？我就嚟，你有冇入電嘅嘢啊？我呢度好黑啊，因為。應該撳錯掣嘅呢個名。咁咪 B 咯。B 我變唔到。係咪交叉？交叉。變唔到。交叉。已調節煙霧排放系統通風系統已啟動。我冇得通風嘅，唔知咩事。你睇下邊度可以入電池啦。我相信係應該關個電池事。好大煙啊！呢度好大煙啊！有冇人救我？我呢度都有啲大煙啊！呢度。會係喎。有部機，我知我得過打爆機啊！喺度，喺邊啊？呢度。唔知咧，你走咗時呢個感嘆到呢度。我攞到個水樽。你先攞到個水樽啊？咩嚟㗎？冷湯喎，我係冷湯喎，我唔係水樽。冷湯有咩用？
擺喺邊啊？啊，有冇啲 A B C D E F 同1 2 3 4 5 6嘅嘢㗎？冇喎。冇啊。上邊咧，上邊冇喎，上邊得個電話。得啊！呢度有個掣牙齒嘅，睇係咩意思？牙齒呢度咯，你可以偷睇嘅。你睇下呢度牙齒係點？係喎，點解係牙齒嘅？關牙齒咩事啊？關牙齒咩事啊？唔知咧，我哋解謎啊！有啲好似入電池嘅位。應該唔係啊，我哋走開先，跟住轉下先，停，跟住應該喺呢度嘅。我咪擰翻嚟先。應該唔得啊！你試下再擰下擰下睇下先，有幾多面㗎？4面，上面有冇㗎？冇冇冇。啱啱就攞出粒電池，通風系統呢度未通風系統咯，最後呢個係咪？唔係，係唔係？唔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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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係。咦？可以咁樣轉㗎？原來其實你咁樣轉咪得咯，其實係咪？唔得㗎？唔得個更仔。呢個有個電池位喎，傻豬！風扇上邊，你棘咗入去先。呢度。下邊。咪你撳一撳一撳。哦，係咯，呢度咪有個電池位。係喎。係咪想整死我啊 ？Sorry。有冇？我你有呢啲煙出返嚟咯喎。咁跟住咧有咩顯示啊？咁咩？你好似有時鐘喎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你主動同我講㗎，有啲乜嘢？後邊減嘅右邊有個綠色燈，跟住上邊寫住17點15分，咦咩意思啊？17點15分啊，5.3啊。哦，5.3。咦，我呢度都通風系統有返啦，唔該晒你啊！我呢度冇臭死我啦。Sorry。跟住有風落呢度，等我呢度有啲嘢啊！咦？請咩？咦！我呢條有條鎖匙啊！親愛的 Rose， 請戴上面具。你有冇面具㗎？咦！我有條鎖匙喎。我冇面具喎。冇啊，唔緊要。我有面具，等我一陣鎖啊。匙。哇！咁恐怖嘅我戴咗面具啦我。係咁恐怖嘅。我已經戴咗面具啦我。好恐怖。咁點啊？之前。哦，我戴咗面具就唔同咗咯喎，啲嘢就有啲咩唔同啊？你有啲咩嘢仲可以？可以説明講咩先？請傳達時間，你睇。哦，請傳達時間，跟住咧？請解鎖鏡頭。解鎖咗啦。啊，唔係喎，請解鎖鏡頭，你未解鎖喎。請調整鏡頭旁3條畫光 ，OK？好，走。你有冇畫光啊？你呢度？咩畫光？即係畫下畫下咁樣嗰啲。誒，你咪有個點點咯？見唔見到啊？係喎。再下啲，得唔得？
你借俾我，可唔可以幫你啊？我咪咁樣咯，咩啊？得啦，鎖匙喎你啊！仲有幻燈片添啊！睇下有冇嘢可以插到條鎖匙同。呢個係幻燈片。你試下放唔放啲？唔係喎，哦，呢個先係幻燈片喎，呢個。哦。係呢個係咩？唔得嘅，我係咪要整鎖匙先嘅？鎖匙唔齊嘅，鎖匙齊。有冇插唔插到嘢？我唔知鎖匙齊。係咪嗰個好似滴水嗰條嘢咁樣啊？呢條呢個係咯，係咪啊？你試下撳放大咗佢先。咦？係咪呢個就係？係喎，好似係喎，呢個係鎖匙。哇！哇！跟住，哦，呢個咪幻燈片咯。放下邊唔通？下邊正長方形嗰個。下邊長方形。唔係下邊呢對係係喎。我發雞眼。唔得喎！但係都好似有啲嘢咁樣。可以咁樣㗎，你媽？咁樣即係點樣啊？係。你即係可以咁樣揈咯。呢度有個耶穌的十字架，佢好似十字架咁。呢度有個上邊有個好似控制台個控制嘅。有冇箭嘴啊？箭嘴有啊！將一個箭嘴放喺係咪一個圓形嚟嘅？你嗰度？係啊。你將個箭嘴放喺點樣講呢？8點鐘方向。8點鐘方向？即係邊啊？即係依度咪12點嘅，跟住12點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嘅，分唔分到啊？嗱，而家箭嘴就係2啦，而家箭嘴喺10啦，呢個明唔明？我要將你個箭嘴放喺8點。係咁，我真係要20喎。喺邊度啊？8點喎。你諗下係咪8點？ 21、19、8呢單少少。跟住咧就嗰粒豆豉咁嘅嘢咧，蝌蚪咁嘅嘢咧就放喺5點。係咪呢？是不是這裡？跟住十字就放4點。即係呢度係咪？我得喎，望到你喎。哇！你見到啲乜嘢啊？我見到一隻眼睛，係上邊一隻鹿，咪好似一隻羊喎。我唔知咩嚟嘅嗰個怪獸，我叫佢做怪獸先啊。跟住呢度右邊嚟右邊啊。最隔離嘅時候有隻山，跟住又去翻左邊呢度就係山。山。有一個山啊。係。唔係你調轉版嚟㗎。哦。調轉版嚟嘅係。我嗰個眼係黑色圓圈嘅點嘅呢度。因為全部彩色㗎。係全部彩色。全部彩色？你睇下。你肯定？邊度有冇一啲係白色㗎？呢度咯。咩嚟㗎？邊個啊？係蝴蝶同埋棵樹，好恐怖啊！OK， 有嘢變咗啦。有嘢變咗啦！頭先嗰個轉嗰度，嗰粒豆豉去2點嗰度。
2點即係我點去係咪十字架2啊？係啊，係咪十字架2去？唔係蝌蚪去2點。呢個咁我點去啊？叫佢唔該借咯。OK，跟住就轉咗去6點。OK，跟住加好就喺8點。有冇嘢？係咪呢度啊？再上先，啱啊， 12、啱啊，咪有嘢咯，你入去啦，入去鏡頭啊。咦，哇！而家係點樣啦？而家蝴蝶係白色，座山係白色，個面具係白色，把刀係白色。哇！又唔同咗啦。等下先，今次係箭嘴去11點。我心諗好煩。跟住蝌蚪去7點。7點。加好就喺3點。3點。OK。入去。OK，得。跟住今次係點蝴蝶係白色，嗰個立體正方形積木就係白色，把刀係白色。得未啊？我有啲嘢 OK 咗咯喎，可能最後一次啦。蝌蚪去11點。蝌蚪，謝啦。大鑊啦！我閂埋咗對門添，應該 OK 啦，應該唔使啦。哇！有對眼喺度嘅，好恐怖啊！你睇，無啦啦喺度，有對眼喺度。跟住咧，點解閂埋咗對門嘅？係咯，死啦！蝌蚪11點，跟住你試下箭嘴去1點，加好喺6點。12、11、19、8、7。哇！我嚟嘅喎。你有面具咁恐怖？係咯，咁恐怖嘅。咦，我嚟嘅喎，有睇嘅啫喎，原來呢個。跟住咧冇啦。哦，你就係睇到我啊！原來你就係咁樣望我啊，就係你嚟㗎，啱啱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啱啱咁樣望我咯。即係你係而家未來啊嘛，你啱啱對隻眼。咁跟住咧，睇下有啲咩先。擺翻剪裁，我想望多次你啊！好啊，你睇下望唔望到？望唔到。望唔到。而家有對門我開唔到喎。你有冇咩幻燈片啊？插唔插到吸幻燈片？插唔到咩啊？幻燈片喎。插喺邊啊？我唔知啊，出翻去咯。求其揾個位試下插。你試下去翻個熒幕嗰度睇下有冇嘢提示你。佢講咩啊？只與過去之人建立視覺交流。哦，因為你望到我啦，已經。發動6撥動6個開關至正確位置。第3句插入詞片。OK， 好，我哋嗌咗嘢食先，你米線要咩餸啊？我米線啊。係啊。要2個雲吞，跟住2條豬頸肉咁樣啦。好。
檸檬茶。等我一陣啊。唔該，要個魚湯米線。係魚湯米線、雲吞豬頸肉、凍檸茶，係啦，唔使分湯唔該。係啦，唔使，未得，仲有個，都係魚湯米線、牛展同埋豬腸。係啦，都係唔使分湯凍檸茶。冇啦，唔該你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喂，係啱打緊電話。可以啦，啱啱打咗過去啦，75號，我轉頭 WhatsApp 俾你啊。係啊，120嘟蚊啫嘛，125蚊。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好，講咩話個熒幕？咩六個撥動啊？即係有嘢要撥撥嘅動6個喎。開關至正確位置。有冇嘢撥啊你？呢度咯。要6個開關喎。哦，下邊咪有6條線咯，係咪啊？呢度係。有冇嘢撥㗎？冇喎，冇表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有6條，但係咩喎？我哋就揾下仲冇嘢係6嘅。哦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啊？可能係喎，至正確位置喎。咁個係乜嘢咧？啊，我知啦，唔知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。開關啊！我呢度暫時好似冇牽絲喎。咦？有！係咪啊？等陣先。第一個係咪向下，第二個向下，第三個向上，第二行嘅第一個向上。呢度第二行嘅第一個啊。向上係啦，跟住就向下，跟住就向上。冇嘢。冇，我講多次，下下上，上下上。下上，得啦。哦。係咩嚟㗎？黃色瓷片。咦，我揾到有啲嘢喎，咩血啊，血耳仔有冇入？要入？係咪入呢度啊？就係
插入磁片喎，叫你。啊，得啦。好叻啊！跟住出翻去，唔通咪插咗咯？係咪唔得？唔得咁。我睇下插入咗磁片我有冇嘢先。你去翻插入磁片嗰度啊！插咗啦。係乜鬼嘢嚟㗎？咩嚟㗎？確定。你見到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啦。請傳達代碼並按下確認。嗰啲咩代碼嚟㗎？咦，綠色代表咩呢？我唔知咩嚟㗎？數字、英文字？英文字母嚟嘅。哦，係點樣㗎？有冇特別㗎啲英文字母？好似啲英文字母係 ALBERT 係一行。哦，我揾到喎，係咪 Albert Fender Boom 啊？係啊。咁點啊？佢有冇特別嘢㗎啲字？佢斬下嗰啲係白色嘅，係 A。哦，好。NRT 同埋 B。你唔好太快 A 跟住咧 ART。OK。BM。誒有嘢啦！我開到一個棺材啊！哇！有個死人頭喺度嘅，有個死人頭喺度嘅，我要俾佢睇下先。有個死人頭喺度。一個死人頭。死人頭係咪我啊？我要拎耳仔，我知啊。耳仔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係咪燒佢啊？喂啊！咁殘忍嘅你。哇！做咩望住個嘴？喂呀！你咁確認啦 ，OK 㗎啦，我開到個棺材㗎啦。跟住咩啊？咦？情於呢個咩字嚟嘅？你可以透睇。情於棺木即係棺材。情於棺木開啟。係輸入驗證資料。請問最靠近 Albert Fender Boom 啊！呢個人叫 Albert Fender Boom 啊！呢個死人頭。Albert Fender Boom 心臟的為何？我見到 RVDB 喎。你可唔可以 R 第一個係 R， 撳實咪得咯？撳實唔到嘅。Sorry。喂 ，sorry 啊。都冇用。跟住第二個係 V。向下會唔會快啲啊？你試下係咯。Free 跟住。第三個 D 向上呢啲嘅就，跟住第四個就 B。B 啊。係啦。OK 呢個。跟住咁確認。佢講咩啊？請過去之人，即係我啦，將祭壇嘅鎖匙擺放好之後，就有三樣嘢啦，有嚿骨即係隻牙齒啦，一嚿肉即係耳仔啦，同埋一嚿血啊。一個血。請選擇獲取指示啊！咁你幫我指示。呢個。哦，咁你咁確認啊？機關門開啟中。請至機關門。你去咩啊？我 B 啊。係啩？試下。我邊度有鎖匙啊？不過。喺呢度。呢度？呢隻。做乜嘢？撳掣。好嘢。
我冇鎖匙啊，邊度鎖匙啊？哦，我有鎖匙咯。祭壇鎖匙，哎呀死啦！我唔記得啊，佢啱啱講咩啊？祭壇鎖匙咁咩擺放好啊？擺喺邊啊咁？我都好似唔記得咗，對唔住，話唔得俾你聽。啱啱個熒幕冇講啊？冇咯，講咗第二句嘢啦。唔通喺呢度？我個祭壇鎖匙擺邊好啊？喂，你唔好留心啊！咪唔係你睇嘅咩？你係未來之人嚟嘅。點算啊？擺放好之後，跟住咁啊，唔通喺呢度？但係叫我撳呢個掣，佢又叫你撳呢個係掣。佢閃下閃下，我叫佢撳呢個掣喎。呢個掣即係咩啊？一個正方形嘅掣啦，佢有好多掣嘅。跟下面嗰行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。我有啲嘢啦，咦？我有牙喎，我拉機關先。我得到啲咩啊？抗嘴器咩嚟㗎？點解會有個死人頭喺度嘅？我有支筆啦。咩叫抗嘴器啊？你去返個熒幕嗰度啊！係啦，佢講咩啊？係講請自己關門，請與過去之人互相傳達牙齒咩啊？序列獲取骨。哎呀！我抗嘴器啦，我擘大咗佢個口啦。我放咗一樣嘢喺個口度，跟住咧，啱啱係咪話有一個閃閃下㗎？係有一個閃閃下，話俾你聽，你有冇邊隻啊？係邊隻啊？係第二行嘅尾二嗰隻。尾二嗰隻。喂，等先甩甩地嘅呢隻。咦？哦，跟住你去第一行嘅第二個位啊，你撳啊。第一行嘅第二個位。係啦。第一行嘅。爸爸。我同未來之人傾緊偈啊！未來之人要用兩部機玩。未來同過去。係咩？係啊！我係未來，佢係過去。跟住係見到個死人頭喺度。係有個死人頭喺度。啊，過去之人我哋食嘢，啊唔係未來之人食嘢啦。係，我唔係過去啊。你未來人，你我哋食嘢先啊！我哋休息啦，陣間見。你話仲死人頭甩咗一隻牙。你話陣間見。陣間見。你話係？哦，係喎。死人。啊，我哋嗰啲都要拆機拆電。埃及。點解會有死人頭喺個棺材嗰啲死？棺材嚟。搞笑。搞笑。我哋呢啲就收。而家 F G D C。OK，攞到啦。你攞另外一個面具啦，咁就應該有個鹿嘅面具嘅，係咪啊？我有啊。係。咩頭嚟啊？呢度送俾你。咁你就周圍睇我下。有書嘅。係啦，周圍睇下，睇下有冇啲特別嘅嘢。呢個有個嘢喎。係咩？呢度係呢個最下邊嘅，跟住尾二嘅，咩嚟㗎？即係三條線嘅呢度，三條線嘅，打橫定打直㗎？打直嘅。哦，OK，係。跟住呢度有土地。係。最底嗰格嘅呢個。
咩嚟？第一行最底係啦，跟住第二行就尾二嘅，尾二係第三行最高。最高。我攞到啦，得，紅色嘅。我可以變翻未啊？我唔知啊，你試下變翻啦。我呢度好似有啲嘢已經 work 咗啦。我見到有個黑影喺我前面。咦，我攞到一個方塊啦！好大啊！大方塊。咦，有人攞咗我嘅方塊喎，有隻手喺度。個黑人啊！攞啦！未來傳於過去，過去亦傳於未來。有個掣嘅喎。第一行有3個格嗰個嘅。你睇下有冇嘢需要輸入呢樣嘢嘅？3個格。係啊，9個格 ，sorry， 9個格嘅。咁就第一行最尾，打動第二行嘅第一個同最尾，第三行嘅最尾，有冇啊？冇啊。好啊，咁調翻轉先，乜嘢都唔要嘅。第一行嘅1、2。第一行嘅1。第二行嘅2。第三行嘅1、2。有嘢啦，有好多聽到嘅聲音啦。聽到啲咩啊？聽到呢個塊黑片。呢塊黑片。會有辦法離開這裏的。唔知你出返去，前往我們的歸處那座湖。請給予未來的我。你俾個方塊嗰個人喎。呢個啊？係啊，應該係，我俾佢。Give me the cube. The past in the future. The future in the past. 繼續撳佢。A cube. 存於方塊中的方塊。There is a way out. 我有辦法離開這裏的。咁點啊？ To the lake, where we both belong, my daughter. 係啦，繼續。唔使聽佢講嘢。If the 3 gems are found, 若過去之 and 人 the golden cube is revealed in the 金 past, 方塊係 look closely 仔 into 細 the 觀 cube 察 I 我 hold. 手中的方塊。你撳下個方塊會有冇嘢？ Both of you, press and hold the middle of the cube for 10 seconds at the same 前雙方 time. 同時按住方塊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 喎。我慢咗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我見到你喎，我見到你摸住，你又見到我嗰個過去拎住。做咩啊？我點知？咦，係咪打爆機啦？我哋應該係。耶！你已經嚟到結尾啦。另一位有完成遊戲了嗎？蝴蝶嗰個。我蝴蝶嗰個打爆機啦。哎呀！我咪而家制嘅，好慢。我哋唞下先至再打埋蜜蜂嗰個好唔好啊？好。我要唞下啦。拜拜。